點解跟住美國行嘅國家都變咗發達國家？如果係咁，點解中國唔跟住一齊行呢？呢個係網上好火熱嘅話題。好多人覺得二戰之後歐洲被炸到一片爛地，眨下眼就變咗全球最頂級嘅發達國家，生活富足，瞓住都揾到錢。就連被打爛碎嘅德國，俾原子彈炸殘咗嘅日本，都可以喺短短20-30年內靠汽車工業同高端科技領域做到同美國平起平坐。至於韓國喺上世紀50-60年代窮到幾乎仲慘過朝鮮，但一旦納入美國嘅保護傘，馬上就狂金突進，硬生生將自己拉上去做咗發達國家，甚至成為全球最強大嘅工業國之一。再講三星、LG、現代，邊一間唔係喺全球市場上叱咤風雲？仲有啲資源豐富嘅躺贏者，澳洲同加拿大呢兩個典型嘅五眼聯盟成員，真係舒服到不得了。澳洲靠住礦產資源，加拿大靠住石油同森林，輕輕鬆鬆就成咗美國戰略體系入邊嘅資源庫。至於冷戰之後嗰啲投誠過嚟嘅東歐國家，好似波蘭、捷克、匈牙利，一加入北約同歐盟，即刻就甩咗發展中國家嘅帽，經濟水平直線上升，簡直就好似你搭咗美國呢艘世界霸主嘅快船，就等於買咗張去發達國家嘅 VIP 船票嘅。好多人話呢個係美國嘅仁慈，係自由市場嘅勝利，係美國嘅輸出財富同秩序。但係呢種講法真係我哋中華民族應該有嘅戰略格局咩？呢啲簡直就係對我哋頂級陽謀嘅侮辱。咁點解有啲國家跟住美國行就發達嘅，而有啲國家跟住美國反而差距就要第二次解體？其實答案就冇一個，佢喺特登忽略咗反面教材俄羅斯身上。嗰啲發達國家跟住美國行，唔係因為佢哋聽話，而係因為佢哋交夠嘅投名狀，仲要付出咗被衰割嘅代價。更重要嘅係，佢哋大多數都只係細粒薑，唔會對美國霸權構成任何威脅。至於俄羅斯，佢對美國構成咗終極威脅，但又天真嘅佢哋靠美國。冷戰結束之後，俄羅斯對美國嘅親近程度、投誠決心之徹底，係任何一個國家都冇得比。佢對西方係全程投入，甚至唔識自毀家底。如果話當年歐洲同日本係迫於無奈，喺俄羅斯就係主動依附。蘇聯解體之後，老毛子天真咁以為美西方會接納咗，會當佢係新世界平等嘅一份子，佢哋渴望成為西方嘅好拍檔。當時嘅俄羅斯總統葉利欽對美國嘅支持去到雞眉嘅地步，政治上佢將西方視為俄羅斯政治改革嘅導師，對美國政府嘅建議係言聽計從。佢相信西方所謂嘅自由民主可以拯救俄羅斯，所以俄羅斯幾乎全盤否定咗蘇聯時期所有嘅意識形態，將西方價值觀當作準則，大力引入美國嘅文化同制度。為咗向西方示好，俄羅斯開始自我思覺式嘅裁軍，不單止放棄咗大量常規力量，連戰略核力量都主動去削減。你以為佢就完咗？為咗證明自己係跟住美國走咗好學生，老毛子甚至主動配合美國削弱自己嘅地緣戰略優勢。1994年，俄羅斯同北約簽咗和平夥伴關係框架文件，呢個都係放低身段，渴望融入西方軍事體系嘅標誌。喺葉利欽政府嚟嘅，冷戰已經結束，西方係朋友，軍事對抗已經成為歷史。俄羅斯要行嘅係經濟發展嘅路，為咗嚟到西方嘅投資同援助，甚至唔識將自己嘅戰略安全當做投名狀。呢種舔狗式嘅親美，可以話係人類歷史上一個超級大國嘅戰略判斷上犯落最致命嘅錯誤。喺俄羅斯嘅投入，最後換咗咩呢？換床嘅係美西方背信棄義，一步步咁逼埋嘅係休克療法之下嘅經濟崩潰，仲差啲俾人第二次肢解，國家幾乎滅亡。對比下歷史上嘅發達細國，我哋就可以睇到美國對盟友有幾嘅雙重標準同埋本質上嘅分別。歐洲、日韓，佢哋就係美國全球戰略入邊嘅工具人。美國俾佢嘅發展機會係因為佢哋可以幫美國分擔冷戰壓力，亦都可以做美國高端工業品同軍事基地嘅載體，鞏固美國全球霸權嘅支撐。佢哋嘅科技發展再快，都永遠唔可能取代美國，因為美國用軍事威懾同金融霸權實實在在咁叉住咗嘅條頸。俄羅斯呢，佢嘅體量同核武庫注定佢可能做美國嘅乖仔，只可以係終極威脅。所以美國對俄羅斯唔係收編，而係要肢解嘅。葉利欽為咗兌現一向西方自由經濟嘅承諾，喺西方經濟學家指導之下實施咗激進嘅休克療法。結果點樣呢？淨係幾年時間，俄羅斯幾十萬億盧布嘅國有資產，包括石油、天然氣、礦產、重工業，都俾咗掌控者用超低價分晒，而普通市民一世人嘅積蓄喺通脹之下變到一無所有。工廠執笠，
工人失業，社會動盪，俄羅斯經濟都直接倒退咗唔止20年，經濟上俾人洗劫一空都未夠。俄羅斯嘅安全領域主動示好，換藏嘅反而係致命嘅背叛。美國同北約承諾北約唔會向東擴張一寸，但由1999年到2020年，北約反而搞咗5輪東擴，將俄羅斯以前嘅戰略重心一塊一塊嘅蠶食晒。佢哋感覺係點呢？就好似你主動放低武器，走埋去同你嘅仇人講我哋以後做朋友啦。結果你嘅仇人唔單止唔領情，仲帶埋一班小弟，一步一步搬到你屋企門口，仲將把刀架咗你條頸度。北約步步進逼，直接剝奪咗俄羅斯嘅地緣戰略安全。去到2010年，北約嘅導彈部署點差唔多已經觸及俄羅斯嘅核心腹地。俄羅斯嘅戰略反擊時間被壓縮到極致。當俄羅斯被北約東擴逼到冇晒戰略空間嘅時候，內部嘅主權危機都隨之爆發。嗰陣時，車臣搞獨立，對俄羅斯嘅主權構成咗嚴重挑戰。但係美西方唔單止冇聲援俄羅斯，反而公開或者暗中支持車臣嘅分裂勢力。佢哋將車臣叛亂分子叫做所謂嘅自由戰士，提供資金同訓練，甚至喺國際輿論上打壓俄羅斯。講到呢度，大家都好清楚。美國其實根本佢諗住要俄羅斯變成一個發達嘅夥伴，而係想佢永遠都起唔翻身。如果唔係後來普京大帝力挽狂瀾，穩住咗個局勢，俄羅斯好大機會喺車臣戰爭之後，好似蘇聯解體咁，再次俾人分割成10幾塊，變成咗威脅嘅碎片。所以俄羅斯用最徹底、最慘痛嘅方式去依附美國，佢哋最後換到啲咩？經濟崩潰、戰略孤立、主權受損，仲有差啲就亡國滅種。透過俄羅斯嘅教訓，再回頭睇下歐洲、日本、韓國呢幾個發達國家嘅案例，就可以明白佢哋之所以發達，本質上其實係因為佢嘅規模細，對美國霸權構唔成系統性威脅。佢哋嘅發達其實都係喺美國容許同圈養之下實現嘅，而且都有個天花板。佢哋嘅外交、軍事甚至經濟政策都要以美國利益為轉移。換句話講，其實都只係有錢嘅戰略奴才啫。而我哋同俄羅斯嘅規模同潛力，注定咗我哋嘅可能做美國嘅戰略奴才。美國對我哋嘅態度，永遠都唔會係帶你一齊發達。俄羅斯嘅經歷就係一個血淋淋嘅反面教材。當我哋回顧93閱兵嘅黑科技，回顧我哋9年國運備戰嘅鋼鐵意志，同埋喺中美博弈入邊左右開弓嘅決絕，我哋更加應該明白背後嘅含住嘅戰略邏輯。因為我哋唔係日本，唔係韓國，更加唔係俄羅斯，所以要不惜一切代價砸落去軍工同科技。只要有啲可以掀台嘅底氣，先至可以避免俄羅斯嘅悲劇重演。而呢份底氣就藏喺東風系列導彈、大型嘅護艦、隱形戰機、航空母艦等等每一種頂尖軍工裝備入邊。只有咁樣，佢哋先至不得不放低野心，翻返去貿易博弈嘅框架之內。佢翻去最開頭嗰個問題，中國點樣先可以跟住美國行？好簡單，美方一直俾我哋嘅劇本同俄羅斯一樣，我哋就要自廢武功，拆晒所有核武器，放棄2次核反擊能力，關閉好似成飛、瀋飛、西飛、大連造船廠、江南造船廠呢啲國之重器，令中國海軍同空軍全面去軍事化。要中國電科、北方工業呢啲軍工基石搞爛華為、中芯國際、宇樹科技、大疆、DeepSide 呢啲高科技創新企業，令中國喺高端產業上徹底攞晒競爭力，完全接受西方對我哋嘅指導同改造。佢咁犀利，只要你做到呢啲，美國即刻會拍住你膊頭話：我哋朋友，歡迎加入我哋發達國家嘅俱樂部。但問題係，你已經有晒呢啲，點解仲冇死心塌地想跟住美國混？禁戰都得。